咁你話大唔大膽啊？夠唔夠力㗎？進唔進取得滯啊？嗱，用咗20年啦，咁你話得唔得？屋企有一架Alfa擺喺度咧，就威過隔離屋企有架歐洲車擺喺度。係啊，好得人驚啊！好坦白講啊，其實第一排同埋第二排咧都係好舒服嘅。係，俾我揀咧，我揀前面添，我中意揸埋一份。老闆，我來了。哎呀，小劉，你終於來了。老闆睇唔睇戲啊？不過冇 AV 喎。Fast and Furious 而家拍到第幾集啊？32集到啦。開嚟睇睇。不過未上。龍 Sir， 其實咧你好熟呢架車嘅喎，點解唔熟啊？係啊，過去幾年咧，每年都去日本都係租呢架車嚟玩嘅。哦，揸車嗰個即係一定係你啦。咁啊係啊，除咗揸車之外咧，都仲搬行李嘅。即係最前嘅位同最後位，你係最熟㗎啦。冇錯啦。中間反而第一次坐咁滯。今日終於有機會試下中間位。你睇唔睇到架車同你見慣嘅Alfa有啲咩分別啊？個內飾好似係黑色多咗啊！係啊，佢黑色嘅籠咧，以往係去到比較頂級嗰隻先有得揀黑色嘅。咁另外就係呢一套 JBL 17個喇叭嘅影音系統啦。呢副引擎你好似未接觸過，反而你喺日本成日租車都唔係呢副計嚟嘅喎。呢副3.5V6就係2.5 係啊係啊。咁陣間你試下又傾下啦，你關於呢副計。係啊，聽講話呢部好犀利嘅3.5V6嚟㗎，都幾行㗎。好，咁我哋開車。喺試呢部之前咧，帶你去試部舊車先，就係佢嘅前身，佢嘅老祖 Granvia。我相信你都未揸過，我都未揸過。係啊，世界咯喎。係，就係要試埋嗰部先睇到成個 picture。呢一類嘅港體 MPV 其實係點嘅咧？好嘛？開車。好。其實我就冇揸過呢架車，你有冇揸過㗎？我坐過未揸過，因為你嗰陣時喺大陸做嘢，成日坐係嘛？呢架車當年係得水貨嘅啫嘛，但係嗰陣時已經係7人車開始香港興盛嘅年代嚟㗎咯嚇。係個原因主要係同大陸個關口開咗。係啊，因為皇崗口岸咧係91年通關㗎嘛。嗯。咁一通咗關咧，呢啲咁樣嘅私人嘅客運。即係7人8人呢啲咧，個需求好大。你記唔記得當年啊？所有7人車啊，就算細架嗰啲由個威緊改出嚟嗰啲咧 ，Space Wagon 嗰啲啊，都要咗嚟做兩地車㗎。咁於是乎咪後來咪出咗第一代嘅 Previa 啦，大霸王後驅嗰隻啊。最初冇行貨咧，水貨都好好賣㗎，跟住後來有行貨啦。但係嗰隻車始終都仲係細啊。嗯。去到嗰個客運量需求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啲人就真係需要架大啲嘅車啊。嗯。咁於是乎呢架就應運而生啦。呢架其實係一架歐洲版嘅 Hiace 嚟嘅。嗯。因為歐洲版咧需要有個車頭啊嘛。係。當然有啲改良啦，譬如佢個懸掛系統啊做得舒服啲啊。咁尾懸掛係獨立嘅喎。係啊。唔好以為係葉片彈簧。係啊，如果真係俾架貨車你坐咧，啲人就真係坐唔掂嘅，好投訴嘅。同埋個引擎都係擠喺車頭嘅，唔係擠咗喺呢度嘅。我哋而家第一次揸啦，我都覺得有少少驚喜嘅，幾舒服個車。不過重心好高，超高啊！佢個縱向空間係夠啦，高度亦都夠。係啊，但係佢始終係一架樓梯陣車架嘅貨 van 嚟㗎嘛。咁所有嘢咧都係架床疊屋，越升越高啊！咁你見到咧就明顯地，當有少少震動嘅時候咧，嗰個 rolling 咧，都幾緊要下嘅。但係個 damping 係幾舒服嘅喎，我幻想走廣深高速應該幾舒服。係啊，如果條路係順暢啊、平滑嘅話，坐呢啲係好舒服，好似巴士咁咯。揸咧，如果你係走高速公路咧，揸上嚟都係舒服嘅。4速波箱嚟喎呢個。係啊，咁佢係 V6 機器啦，夠氣夠力，都夠氣夠力嘅係啊。咁水貨賣咗一輪呢啲車啦，都相當賣得㗎，因為你根本冇得揀啊嘛。係。到行貨Alfa真係嚟啦，大概02、03、04咁上下啦啊。我俾個問答題你，由行貨嚟到而家，你估總共賣咗幾多部嘅Alfa啦？香港？我估唔到啊，但係咧，我可以俾2個 tips。第一咧就係你去尖沙咀嗰啲酒店嗰度咧，去接送人咧，你就知道啦。停埋一邊等人嗰啲咧，全部都係。咁我亦都有段時間咧係揸兩地車上去翻工啦。咁我喺關口嘅停車場見到咧，又係一辣都係啊！我啲司機真係好嘢，點會揾到自己嘅車？咁多年嚟咧，其實係賣咗超過15000部，都幾得人驚好得。咁到行貨出現之後，特別係公司行，我覺得好樂意買行貨車嘅。
因為佢哋又唔使自己揾維修，再加上人哋係大公司咁做代理，啲嘢交晒俾佢，公司錢啫，整咯，有單有據，維修規規矩矩。仲有一樣嘢就係有啲人咧買嚟當私家車用喎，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行貨車好似個二手價係奇啲嘅喎。你成日見到嗰啲二手廣告咧，佢都有一個 selling point 啊，有原廠維修記錄。係呢個都幾重要嘅，係啊，呢個咧就勝過千言萬語啦。你攞沓嘢出嚟睇，係咪？不過都要睇每架車嘅狀況嘅。如果你走中港走嘅100萬幾公里嘅話，咁就另計啦。咁你就唔好攞呢句出嚟講。即係你講個縱向高度都夠咧。頭先睇過中排又可以調轉啦，個腳位真係超大嘅喎，再加埋個後座擠人擠行李都超勁喎。係啊，所以點解2000年 Previa 前驅化咗之後咧？係啊。其實嗰個空間啊、乘坐啊、重心啊樣都改善咗，但係喺2-3年之後咧，再要喺呢個基礎上高出一架 Alpha， 就係咧解決埋呢一個商用嘅問題，因為長途旅程嘅時候咧，有客有行李，咁 Estima 咧未必應付得到嘅。嗱，你提到 Estima 啦，年紀輕嗰啲我哋都講一講啦。Estima 其實就係 Previa， 日本本土嘅名叫做 Estima， 出口版咧就係叫 Previa。係啦，咁但係咧。早年嘅水貨車仲有一款叫 Lucida 嘅，係啊，車胎就見到鋼線。如果係撈地盤啊，或者住新界圍村嗰啲，仲更加咬地，最好係呢啲胎添。好得意嘅，嗰陣時啲人叫小霸王啊嘛，係大霸王、小霸王，係啦，係啊。個原因就係因為日本有條例，大家知㗎啦，就係1.7米樓下咧係有稅務優惠嘅。咁 Previa 呢架咧係針對外國市場嘅 size 咧，翻到日本本土咧，當然係吃虧啲啦。所以喺呢個基礎上高咧，就做一架細啲嘅窄身啲嘅。係啦，窄身啲嘅。咁但係去到第2代嘅 Estima 咧，就冇出呢一個窄身嘅。Lucida 版係啦，因為去到第2代嘅時候咧，已經有好成熟嘅 Tang Ace或者叫 Noah 啦，係啦。我哋頭先試完嗰架舊款 Granvia 咧，一跳入呢架咧，哇！差別好大，即係最明顯嘅差別就係個重心冇咁揈啊，個感覺。係啊，坐翻入呢架佢都唔係特別矮嘅，但係揈嗰個感覺就冇咁明顯啦。係啊，呢啲就係 Unibody MPV 嘅可貴之處。事實上，我嗰段時間2000年頭Alfa真係轉咗頭轆啦。咁我嗰陣時試車，我都第一時間會問：咁大架車 V6 機器頭轆唔行尾轆係咪真㗎？轉唔轉到彎㗎？由90年代去到2000年，尾轆變頭轆，可以咁講，放棄咗商用車嘅底盤，用翻私家車嘅底盤去做啲廣體式嘅 MPV。呢個轉變其實係咪算好創新咧？係啊，嗱，如果你單講頭轆 MPV 咧，就一啲都唔新嘅。喺80年代中期咧，歐洲嘅 Renault S-Pace、美國嘅 Chrysler Caravan 已經係頭轆3排座 MPV。但係呢一種咁樣嘅 MPV 同我哋今日坐緊嘅 Alfa咧係唔一樣嘅。當時咧嗰啲 MPV 甚至乎去到今天啦，美國同埋歐洲咧，佢都唔敢將嗰個高度攞得好進取嘅。最明顯日式嘅3排座廣體 MPV，佢第3排凳咧係騎咗喺個尾轆個轆拱上。有2個好處啦，第一，你嗰排凳前後褪咧就好自由啦。第二咧，你用盡晒嘅車身嘅闊度，所以你見到日式嘅 MPV 咧，佢個 footprint 唔係好大嘅，但係一入到嚟個內籠咧，佢就好見使嘅。係好見使。咁你話歐洲有冇咁嘅設計？有，但係歐洲用呢個設計咧，佢全部都係用商用式嘅車輛，即係話咧係 leather frame 先至會有咁樣嘅設計，而 Unibody 咧，就淨係日本人係咁樣做嘅啫。咁你話大唔大膽啊？夠唔夠力㗎？進唔進取得滯啊？嗱，用咗20年啦，咁你話得唔得啊？嗱，到今日坐Alfa咧，冇得好講嘅。如果你講同類嘅商用 MPV，佢真係嗰個舒適性真係特別高㗎。係歐洲所謂嘅 people carrier， 佢哋唔叫 MPV 啊，都有好大嘅空間。但係你真係坐落去嘅時候，嗰種 ride quality 係真係唔一樣。係啊，我哋剛才試嗰個 Granvia 咧，就係 body on frame。係啊。明顯地見到嗰個無論係重心嘅高度啦，或者係輕微嘅搖晃啦，都係比呢架多嘅。Unibody 個優點咧，呢度表露無遺，好舒服嘅，好寧靜嘅，操控起上嚟咧，亦都係準成好多嘅。
坐喺呢架車喺正常嘅速度行街，轉普通嘅彎，其實佢嗰個 body roll 所有嘢咧，好似啱啱好嘅喎。嗱，當然你再快啲嘅話就唔係咁噶啦。即係就算你喺日本揸得快啲，喺香港揸到110，呢啲咁嘅喐動，呢啲咁嘅喐動，其實好似房車嘅，似以前啲 Crown 嗰種感覺。嗰啲咁嘅 damping 啊，啲座位嘅厚度啊，喂，呢個咪私家車咯，就係、即係唔係單純一架工具話，我載你接你去機場，接你翻公司咁咪算。重心低啦，嗰、個穩定性出咗嚟。咁國內高速公路咧限速係82，係啊，有冇人開82啦？多數都快少少嘅，個穩定性係一啲問題都冇。啊，你講開國內又奇怪，2000年打後其實阿花都未算好賣得嘅。我哋雜誌一啲國內同事咧又問我哋：喂，點解香港咧呢啲咁嘅麵包車賣得咁好嘅？啊，仲有啲明星用嘅喎，真係咁好咩？真係幾好用嘅。其實，如果你揾嚟載 VIP 啊，即係載人啊，係真係冇得頂嘅喎。係啊，國內咧佢將麵包車嗰個記憶咧，仲係喺以前北京嘅面的啊，你記唔記得？記得。咁當然係兩件事啦。同埋佢哋嗰個商務車咧，如果係載6人7人咧，都係啲 GM 嘅 GL8啊，佢覺得唔係高級嘢嚟嘅。但係點解會咁多明星、咁多大公司全部都用呢車嘅咧？香港，結果佢哋一用不得了咯。你有啲朋友喺大陸講係嘛？要加錢嘅，同埋屋企有一架牛花擺喺度咧，就威過隔離屋企有架歐洲車擺喺度。係啊，好得人驚。不過又係嘅，如果你真係計坐長途咧，我諗你喺大陸坐好多啦，真係好舒服嘅。一講到長途車咧，有一個指標係好重要，就係你個膝頭哥屈曲程度。係啊。咁而呢個膝頭哥屈曲程度咧，就係取決於你張凳同個地台之間有幾高啊。以前咧有啲車嗰個地台高嘅，你張凳咪要放得低啲，結果屈住膝頭哥。係啊。又或者譬如一啲美式或者歐式嘅 MPV 咧。佢係堅持將張凳咧做到低過2個轆嘅轆拱藏咗落去，嗰啲凳咧就坐得耐咧，個膝頭哥好辛苦。係。啊，仲有一樣嘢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阿花一路都俾到我好強烈嘅感覺，揸落去都係好鬆容嘅喎。即係個 power 而家270幾匹，呢個數字合理嘅，我覺得。但係嗰種扭力個厚度同埋你個油門嗰個控制，你好容易做到架車好平穩㗎。個 noise 少啦，震盪少啦 ，engine 唔使出好高嘅轉數，已經好有力量嗰種感覺。咁個波箱雖然係得6速，但係佢轉波係好順嘅。呢樣嘢係明顯係豐田係搞過嘢嚟嘅，唔係立亂擠副嘢落去嗰種嚟嘅。因為呢副 engine 佢係傾向於扭力嘅輸出啊，而且個 power band 亦都有一定嘅闊度啊嘛，所以咧6速嘅波箱咧都應付得好好嘅，即係唔需要話一定要用好密嘅波箱。個體感咧你又唔可以期望咧佢俾到你咩非常之操控性啊跑車化嘅體感啊，但係咧起碼做到一樣嘢，輕鬆精準，舒服，咁就已經係。我覺得係好唔錯，因為我每次喺日本咧都揸1000幾公里嘅，咁其實都幾長途下，幾日之內跑1000幾公里，咁都 OK 啊，感覺唔會話好攰啊，好辛苦就係。頭先你就話啦，你好少坐中間，次次揸阿花都唔係車頭車尾。而家你真係坐中間，行咗一段路啦。佢個 ride quality 會唔會令到你覺得有啲料到喎？其實咧呢架車個 wheelbase 好長嘅，一般嘅私家車嗰啲老闆位咧都係好靠近尾轆，其實唔係一個好嘅座位嚟嘅。咁而呢一架車嘅中排座咧就係中間偏後。而個司機位咧就係中間偏前，好坦白講啊，其實第一排同埋第二排咧都係好舒服嘅。俾我揀咧，我揀前面添，我中意揸埋一份。但係隔音咧，你覺得如何？呢架車嘅隔音唔錯嘅，應該係啲隔音物料咧用得好足料啊。咁你話呢個車身咧嗰個剛性咧，我可以同你講咧就係話係足夠，但係我聽唔到啲話好高頻啊、超硬嗰種車身剛性嘅感覺就唔覺。咁但係咧，你明顯你見到咧就冇多餘嘅雜音啦，冇車身過多變形嘅聲音。龍 Sir 有一樣好奇怪咧，即係所有車廠如果好注重大陸 market 嘅咧，
都好想喺呢啲港體 MPV， 即係商用 MPV 咧，喺豐田呢個手上係割一忽出嚟，但係好多都係做唔到嘅。個原因你覺得係咩咧？嗱，或者咁樣講，最初咧唔係豐田霸咗嘅。其實我記得啱啱有兩地關口嘅時候咧，係啊，關口係各類車都有嘅。係啊係啊，甚至乎嘅廣體呢啲 MPV 咧，亦都有好多隻牌子嘅。係。但係幾年之後咧，慢慢咧就係Alfa越嚟越多。係啊。咁我相信個原因就係佢係 Unibody 頭轆嘅廣體嘅 MPV， 佢做先。係。其他啲一係就 Leather Frame， 一係咧就係尾轆啊。到對手有啲就淘汰咗，有啲咧亦都改翻轉頭轆追上嚟咧，但係已經爭咗幾年時間。係。咁你無論喺保養維修啊、用車習慣啊，各樣嘢咧，豐田佔咗先機咧，其他要追上嚟就比較確實係唔容易。歐洲對手亦都仲係未改到嗰個心態。頭一兩代Alfa個目的好簡單嘅啫，就係做大啲咯，再多啲嘢咯。但係你講佢個 ride quality 咧、設備啊、做工啊，其實都仲係比較普通嘅。咁我又同意啊，因為咧3代我都揸過。頭嗰2代咧，其實真係喺個 Estima 嘅底盤上高咧，就做間大啲嘅放掣。係啊，所以你見到好得意啊，兩明顯個 track width 咧係窄咗，縮咗入去嘅，縮咗入去嗰個車身就闊咗出嚟。你揸起上嚟咧，你覺得係兩邊個搖晃咧，其實同呢架爭好遠嘅。呢架明顯地咧個 track width 咧就係啲豪華房車嘅感覺，四平八穩。係。咁所以佢自己已經佔咗市場嘅先機，再加上係不斷改進咧。咁賣得好係都有原因嘅。連日本都冇咗 Estima， 你一係要，不如要部大啲啊！係啊係啊！你要細啲，要部 Noah 啦；要部大啲，不如要部更加好嘅嘢啦。就係要呢部啦。